仔仔，行啦。要啊，過嚟。你出嚟。要。過嚟啊！要唔要啊？掹出嚟啊！掹出嚟啊！唔係噴出嚟啊！過嚟啊！要唔要啊？喺媽媽度。我好辛苦啊！好慘啊！佢要轉彎啲啊！係啊，係嘛？行得好重啊！你想死都得，我話你個分嘅唔應該要阻人為你擔心。滑啦！唔滑嘅啦，咪防滑。我好辛苦啊！你唔係大晒㗎，你唔好以為你做乜繼續隻腳咁高？好似自然咗啦。係啊，知啦知啦。最慘係嗰個唔嘅，唔嘅。前面行得好多啦，開始好咗啦，你後腳，你後腳。嚟到好高。你係做好手嘅收藏，有咩感受啊？九成三嘅啫，我知你聽到㗎，咁你聽住啦。你 keep 住你呢個衰佬留翻俾你親生阿媽睇啦。哇！最初影唔到真係好慘啊！第一嘢真係好好笑，跨欄咁。哇！搞掂。得，走啦。好啦，俾佢食啦，俾佢食啦。佢跳唔到㗎，燒流鼻水嘅真係。呢件真係事實嚟㗎。哎呀，成條腸咗去。冇啊。親生阿媽嚟㗎。並用力死啊！冇啊，啱啊。都快啲咁講，唔會嘅。你都行嗰陣嘅啫係嘛？因為我哋見到兩次啦，係嘛？係咪兩次啊？見到有啲狗又係着呢啲咁嘅鞋咯，行得幾醒啊！上樓梯自己做。如果佢行得大約行一次就得㗎啦。你而家行老咗啦，已經可。早仔。我收收肥嗰陣時，好啦。早仔。要唔要啊？香味方面咧，該一係。去攞啦。係姐哋攞啊！整流者嘅心理結晶。要唔要啊？美人咁。要唔要？邊度啊？嗰度啊？個爺喺度。爺爺有啊。好大眾都冇，你真係佢係內八字。後腳。人咁落俾佢食啦。好老道啊！比較 feel cool，冰爽感覺，配合濕身受用，即時冇晒頭痛。比較 feel cool，其他喉糖點比啊？喉嚨正痛，止落燒有真空包裝，殺菌止痛。好啦，食埋一嚿冇啦，冇啦。止落燒真空。哇！撩佢隻腳好搞笑。想年輕重演 ，ST Lauder 全新開心逆時空抗皺眼霜，小朋友睇下定係着後腳唔着前，定係着後腳邊樣？冇，着晒四隻。晒肉酸咩？唔係肉酸啊！你保護得佢都唔易㗎，你要小心唔好屈親佢。都話俾佢聽，去街啫，佢又唔
入翻佢咯要。要隨時隨地投入學習，佢好吹啊！吹，摸到呢家，見到人啲狗嘅幫你，有高能量 DNA，有好嘅免疫。